5月8號嘅4點鐘啦嚇，呢度上高搞呢個建設或者係放洪水定咩啦？突然間水好漲，馬上漲到上嚟啦嚇，馬上要走啦！你哋想過嚟玩嘅，暫時唔好過嚟啦，因為個溫泉池已經浸咗啦，馬上啲水嚟到我腳邊啦嗱。我叫啲醫記上班嘅醫記叫佢哋走啦，叫佢哋走下，唔好喺度，因為都冇人嚟浸啊，叫佢哋落班啦嚇，我要叫佢哋落班，因為啲水睇住佢漲啊起身啦，馬上走啦嚇，你哋唔好過嚟啦嚇，因為呢邊上高咧就嗰條路啊搞建設啊擴寬啊，啲水都本來黃嘅，佢依家唔知邊度突然間有咁大嘅水湧落嚟，暫時唔好過嚟嚇，拜拜。條木橋都浸咗啦嗱。嗰個池馬上浸咗啦，馬上要走啦嚇！嗰啲醫記仲唔走？我叫啲醫記全部搬走啲嘢啊！啲水好犀利啊，好快喎，湧得唔係講笑嘅喎嗱！已經浸咗啦個池嚇，快走啦，冇使咯！咩冇咁快啊？一陣間浸得咁高咯，走啦！呢速度好快啊！走啦！嘣嘣聲嚇死人！